今日嚟到屯市呢度呢，就試下佢呢一個嘅翡翠小籠包啦。隔離呢，開咗旗下嘅呢個六二坊啦，咁專係呢，就係食啲健康菜嘅。咁咧佢有啲乜嘢呢？大家睇下先。咁佢間餐廳呢，就啱啱呢就開咗啦，去免加一啦，免茶芥啦，咁呢，仲有個自助吧俾你免費飲嘢嘅，食滿100蚊就送糖水，下午茶時段就有白紙。呢個自助吧就咁樣啦。好快呢個餐就嚟咗啦，咁我就叫咗一個呢蛋白烤雞奶油菠菜麵啦。咁另外呢，就叫咗一個呢，佢又叫做龍旭青醬蝦仁溫泉蛋燴飯。咁呢就試下佢有幾健康先副餐。試完咗頭先嗰個燴飯同埋嗰個菠菜麵之後呢，其實佢個份量呢同埋個味道呢都 OK 嘅。咁另外呢，我哋就食完100蚊啦，就佢仲有送個雪耳糖水俾我哋嘅。其實大家下次呢都可以嚟試下呢間我覺得都可以。如果想食嗰啲健康菜嘅人，可以嚟試下。佢嗰個優惠期係做到5月31號嘅，暫時唔知佢之後仲有冇再延長。咁好啦，我哋食嘢先啦。